聽講依家政府都有好多唔同嘅 rebate 添喎，咁你個罪惡感其實係冇咁大嘅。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Buy Sell YVR 嘅頻道，我係大溫哥華地產經紀 Billy。Hello， 大家好，我係 Edward。Edward 啊，而家出邊天氣開始凍啦，好多客人其實都比較關心佢哋自己屋企嘅暖氣系統，因為可能客人嘅屋企個暖氣系統開始舊啦，會開始有少嘅毛病出現，咁好多都想未雨綢繆話，不如我諗下換一部新嘅暖氣系統啦。咁而家其實好興嘅就係 heat pump 啦。咁我知道你同埋我屋企啱啱都換咗 heat pump，咁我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哋會換 heat pump，同埋 heat pump 係一個乜嘢嘅 product 嚟嘅咧？可以啊，最近真係多咗好多人問關於 heat pump 嘅嘢，因為都好多嘅優惠啊、rebate 啊，同埋呢個功能咧都真係好齊全嘅。咁簡單啲嚟講咧 ，heat pump 咧喺依家冬天嚟講，就算出邊幾凍都好咧，都存在一定嘅熱量嘅喎。咁 heat pump 咧就係將當中嘅熱量咧轉化作為暖氣，而吹到你屋企每一個房嘅當中，達到呢個保暖嘅效果。咁相反地喺夏天嘅話咧，佢就將你屋企當中嘅熱空氣咧抽走，而將室外嘅一啲嘅凍空氣咧轉化作為冷氣，吹到你屋企嘅每一個房當中，作為製冷嘅效果㗎。咁相對嚟講咧，佢係比傳統嘅製冷啊、製熱嘅嗰啲嘅冷氣或者暖氣係要慳電同埋節能嘅，因為佢係做一個能量嘅傳送，而唔係真係用電去製冷咯。明白。咁我知道其實我哋兩個嘅 heat pump 系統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啦。我屋企嘅係用緊一個 multi split， 就一個分體式嘅冷暖氣系統啦。咁至於你屋企就用緊一個 central air ducting 嘅冷暖氣系統啦，就即係要用風管㗎啦。咁其實點解當時你會考慮到用呢一個 central air ducting 嘅 heat pump 咧？可以啊，咁我同大家講解下啦。以我屋企為例，咁佢現有咧已經有一啲嘅 ducting 嘅，我哋俗稱就為之為風管啦。咁喺起屋嘅時候咧，已經係裝咗喺每一個牆嘅之間啦，同埋每一層之間嘅。咁我可以利用翻呢啲嘅風管，咁就當中嘅成本咧就會比較低。咁我需要做嘅咧就係聯絡一個師傅啦，佢將現有嘅我原本咧就用緊一個燒煤氣嘅 furnace， 我哋俗稱就一個暖氣機咁樣。咁將舊嘅暖氣咧就拆走，咁將新嘅 heat pump 咧就裝喺入邊就可以㗎啦。咁我 central ducting 咧佢有分開外機同埋內機嘅。咁外機咧一般就裝喺室外，就達到抽風嘅效果。而室內嗰部內機咧就將呢啲風吹到每一間房嘅當中。咁除咗安裝上嘅好處比較方便，咁仲有冇第二啲嘅好處嘅咧？其實係啊，裝起上嚟都會平啲啦，因為佢淨係需要兩部機，咁所以安裝唔會咁繁複。咁安裝之後咧，佢都唔會有咁多嘅管道啊，唔會露出好多嘅線，咁整體會比較美觀啲啦。因為多數ducting佢哋嗰啲出風口咧，都係喺地面啊，或者係天花板，咁所以唔會喺個牆嗰度有多啲線啊咁樣嘅嘢咯。好似傳統嘅我哋一啲 baseboard 咧，佢哋可能喺個地腳線嗰度咧就會有嚿嘢，咁擺唔到 sofa 啊，會冇咁美觀啦。咁再者咧，咁佢因為係一部機控制晒成間屋嘅溫度嘅，咁會比較恒溫啲啦，咁會整體會比較舒服啲。有時夜晚你可能去廁所啊，咁樣都會比較保暖啲咯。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當時？我知道你大概可能1年半到2年前換啦呢部機，大概嘅價錢係幾多咧？當時咧，rebate 之前咧就大概15,000蚊左右嘅。15,000蚊咧已經包括咗安裝啊，包括埋將舊嘅機器去處理咗佢啊，咁同埋新機嘅安裝各方面嘅嘢咯。如果個師傅有需要即係加裝少少嘅管道去連接啊，都已經包埋喺入邊嘅。咁當中維護起上嚟其實都相對嚟講比較簡單，每年淨係需要換下個 filter 啊咁樣咯。使唔使揾人嚟 service 咧？service 嘅話咧，自己頭10年咧佢都有一個保養嘅喎。咁如果你話見到自己有咩問題，咁自己可以簡單睇一睇先啦。如果有需要，可以揾專業人士去檢查下嘅。明白。
Billy，咁不如你都分享下你屋企嘅情況啊！當時你係裝咗乜嘢嘅一套 heat pump 系統啊？係，其實我當時裝咗一套咧叫做 multi-split 一套分體式嘅冷暖氣系統。咁其實就同你屋企嘅中央系統有少少唔同。其實我當時都有諗過用中央嘅系統嘅，咁但係我問過我個裝修師傅咧，因為我屋企同你屋企有少少唔同啦。我屋企咧1樓咧係有風管嘅，但係2樓咧當時係冇風管嘅。咁裝修師傅同我講話，如果要裝翻風管喺2樓嘅話咧，就大概7-8千蚊左右啦。咁但係呢7-8千蚊咧，其實係唔包括咗去拆開埲牆同埋個天花板啦，因為你要裝入去啊嘛。咁完之後裝完之後咧，你仲要補翻同埋油翻油啦。咁再加翻起你啱啱講話15000蚊嗰部中央冷暖氣嘅機器啦。咁其實已經過咗25000蚊㗎啦。咁所以當時其實我係冇選擇，所以一定就要裝呢個分體式嘅冷暖氣系統。咁其實裝呢個分體式冷暖氣嘅系統咧，其實都有佢嘅個人嘅好處嘅。安裝上邊咧就方便咗好多啦，因為唔需要裝呢個風管啦，咁費用就會減低咗啦，同埋亦都限制亦都少好多，時間亦都快好多。因為其實唔單止價錢嘅問題嘅，安裝呢個風管咧，亦都要睇你間房屋嘅結構啦，有冇咁嘅空間可以加入去啦，唔係間間屋都話可以加到風管入去嘅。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如果你換得一個暖氣系統，你間屋可能都起碼30-40年啦。咁風管可能其實都比較舊，開始漏風啦。咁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咧，當時裝修師傅提我嘅咧就係可能其實係冇分體式咁節能嘅，因為咧當你個中央冷暖氣系統傳送呢一個冷暖氣去唔同嘅房間嘅時候咧，喺傳送嘅過程中咧，其實可能會流失咗一啲暖氣或者一啲冷氣嘅。咁所以咧你偏遠嘅房，即係你主機同埋你間房間，如果係偏遠嘅個距離，咁你其實去唔到你校嗰個溫度。即係如果你係校咗24度嘅，你嗰間房可能淨係可以去到22度。咁無形中其實你就要將部機個溫度再校高啲，先至可以去到你想達到嗰個溫度。咁其實你就會無形中用多咗啲電咯。咁聽起上嚟分體式都好似幾好喎。係啊，不如再同大家分享下有冇其他嘅優點啊？咁另外一個優點咧，就係分體式咧，佢係有可以校好多個唔同嘅鬆鈴啦，即係譬如我個系統咧，就係有1部外機啦，同埋有5部我哋所謂嘅頭啦，就係喺室內入邊嘅出風嘅機器啦。咁呢5個頭咧，其實都係自己嘅一個嘅區域啦，你可以校唔同嘅溫度嘅。咁所以咧就其實有一個好處就係，譬如我平時好中意係 work at home 啦，咁我屋企人出咗去嘅時候咧，其實我淨係需要開我自己房間入邊嗰個冷氣或者暖氣啦，另外嗰啲可以其實全部熄晒佢。咁其實係比較慳電嘅，因為你諗下夏天嘅時候好熱，你突然間喺屋企好熱，好想開冷氣，享受一下，咁你會覺得開晒成間屋。對比起淨係開一間房，咁你個罪惡感其實係冇咁大嘅，係啦。咁同埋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個舒適度同埋會比較個人化。好似我自己，我比較係怕凍嘅。我夜晚瞓覺嘅時候咧，我間房係會開22度嘅。咁但係我個仔咧就比較怕熱嘅，佢好容易出汗嘅，所以夜晚咧佢間房咧，我哋係校20度俾佢瞓覺嘅。咁所以你有一個選擇就係唔同嘅出口會有唔同嘅溫度咯。係啦。咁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有啲裝修師傅佢會話個空氣質素其實會好啲，因為其實佢係冇咗風管呢一樣嘢喺存在嘅，因為佢淨係有條 coolant 嘅管道，咁唔會有話一個風管。咁風管好似啱啱講啦，都30-40年啦，佢唔單止漏風啦，可能會有時有啲塵會入咗去啦。咁你循環每一日都喺度噴緊嗰啲空氣喺度循環嘅話咧，可能對空氣個質素亦都冇
冇咁好啦。咁所以如果你換咗一個分體式嘅話咧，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咯。其實每一部分體式嘅機器咧，個頭咧都有自己個 filter 嘅。咁你好簡單就咁拆出嚟，可以吸一吸佢，洗一洗佢，乾翻之後咧擺翻上去，其實就得㗎啦。咁如果你屋企同我屋企都係一樣冇呢個中央嘅管道，或者淨係得一層嘅中央管道，想裝呢個分體式冷暖氣嘅話呢，其實仲有另外一樣嘢係需要注意嘅，就係呢，你需要裝一條冷卻劑嘅管道。咁呢一個管道咧，其實可以裝喺屋企入邊或者屋企出邊嘅。咁裝喺屋企入邊咧，就會變咗同中央冷暖氣嗰條風管一樣咧，就比較美觀化啦。出邊外觀就會比較好睇，因為睇唔到啦，都係隱蔽咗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裝喺出邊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如果有啲乜嘢維修嘅話咧，其實係比較容易去整嘅，因為唔再需要拆開埲牆睇下究竟邊度需要維修。咁其實同埋安裝起嚟嘅話咧，亦都方便，因為你唔需要喺室內入邊拆牆同埋拆任何嘅天花板，又第日又要補翻，又要油翻，所以安裝上嚟咧嘅費用亦都會平啲嘅。如果裝喺出邊嘅話。不如你個分享都好詳盡喎，咁所以其實聽落去，如果屋企又好似我咁有一啲現成嘅管道，有啲得停嘅話呢，就係揀一啲嘅中央系統，因為成本比較低啦，同埋唔需要加裝任何嘅管道啊，就已經直接換一部機就可以啦。咁但係如果屋企用緊一啲嘅 radiant heating，我哋通常係叫做地暖啊，或者一啲 baseboard heating，一啲喺個地腳線嗰度一啲嘅電暖嘅話咧，就可能要考慮你嗰種嘅 multi-split 嘅咯喎，而且當中需要考慮嘅因素都多咗好多添，係咪啊？係啊，其實而家仲有一個新嘅叫做 dual fuel 嘅 heat pump system。咁我哋早幾日亦都訪問咗個嘉賓啦。咁不如我哋而家睇下嗰個新嘅 system 係點樣運作㗎？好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Jamie。今日咧好歡迎咧大家咧同我一齊嚟到美的電器嘅總部嗰度，可以咧一齊咧去睇下咧佢哋而家最新有嘅Dual Fuel 嘅系統。咁究竟呢個嘅系統有啲咩好處，有啲咩壞處，有啲乜嘢嘅 limitation， 價錢係幾多，難唔難控制，容唔容易去保養？我請到一位朋友去同我哋深入去講解。Let's go！ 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美的嘅 Amy。咁 Hello Amy， 你好。你好。真係好多謝你今日咧可以解答得到以下嘅問題。咁喺而家呢段時間咧，突然之間咧好似成日都聽得到 Dual Fuel 嘅呢個冷暖系統嘅裝置。咁所以想問下你，首先乜嘢叫做 Dual Fuel 咧？其實 Dual Fuel 咧嘅中文就係雙燃料，咁即係佢又可以用電，又可以用煤氣嘅。咁佢喺溫度比較冇咁低嘅時候咧，佢就會用純電啦。咁如果去到0度或者以下嘅時候咧，佢就會轉做煤氣啦。咁若然如果嗰個客人咧係想揀 Dual Fuel，咁其實佢嘅好處有啲乜嘢咧？咁佢個好處咧，一定係慳錢先啦。咁因為電費係比煤氣費平噶嘛。咁喺天氣冇咁凍嘅時候咧，咁用電費就會慳翻好多煤氣費啦。咁第二就係 BC 省成日都停電啦呢排，咁佢用煤氣嘅話，咁就唔使驚停電啦。第三咧就係如果佢啲零件譬如因為煤氣同埋電係同一時間可以用噶嘛，咁如果煤氣嗰邊壞咗嘅話，咁咪就可以用電嗰邊啦。咁如果電嗰邊壞咗，就可以用煤氣嗰邊啦。咁同埋第四就係如果你淨係裝純電嘅話，BC 省好多人都驚純電會唔會唔夠力啊，會唔會唔夠暖啊？咁裝煤氣嘅話，咁大家都安心啲咯，就兩樣都有咯。咁如果我真係揀呢個嘅 Dual Fuel 嘅話咧，咁其實係咪每一個屋企都可以裝得咧？定係其實佢都係有規限嘅咧？其實主要你屋企係 four share 咧就冇問題㗎啦，即係如果你屋企本身係 furnace 咧，咁一定就冇問題嘅。咁如果你屋企係譬如係 radiant floor heating 啊，或者係 baseboard heater 咧，咁就因為你屋企本身冇一個中央嘅管道啦，咁就裝唔到 dual fuel 嘅。咁如果你要裝嘅話，亦都唔係唔可以嘅，咁但係你要再重新再安裝翻啲中央管道，咁就比較嘥錢啲咯。咁如果你係radiant floor heating 或者 baseboard heating 嘅話，我哋就會建議你裝翻mini split 嗰啲機器咯。咁如果 Dual Fuel 嘅呢套系統咧，需唔需要話有啲咩特別需要嘅保養咧？同市面嘅機器差唔多啦。咁我哋都係建議翻 filter 6個月換一次啦。咁保養方面嘅話，你揾翻安裝公司1至2年，我諗睇一睇幫你 check 部機，咁大家都安心啲咯。其實呢套 Dual Fuel 嘅話咧，會唔會話好貴㗎？其實都唔算貴嘅，13,000 4蚊到左右都可以裝到㗎，連機器連安裝嘅話。咁我哋美的就唔包安裝嘅，咁但係我哋可以介紹翻一啲相熟嘅公司俾你，可以去你屋企上門顧價安裝咁樣咯。
咁其實咧美的咧喺中國國內咧已經做到個品牌非常之大啦。咁到佢哋咧嚟到加拿大嘅時候，咁究竟你哋公司仲有啲乜嘢嘅產品可以介紹俾我哋觀眾咧？除咗 Dual Fill 之外啦，我哋仲有 Mini Split 啦，有 Air Handler 啦，有 Package Window Heat Pump 啦，同埋有 Heat Pump Water Heater 嘅。咁今日真係好多謝阿 Amy 啦，可以解答得到究竟乜嘢係 Dual Fill 啦，佢嘅好處壞處啦、價錢啦、保養等等啦。如果真係大家仲有任何嘅疑問嘅話咧，你可以咧去 DM 我哋，跟住我哋咧就會將你嘅需要嘅信息，我哋可以話俾 Amy 聽，然之後 Amy 咧可以親自去解答你大家嘅問題嘅。多謝晒你哋，拜拜。拜拜。Billy， 我哋都已經了解咗3種唔同嘅 heat pump system 啦。咁樣聽講依家政府都有好多唔同嘅 rebate 添喎。咁不如我哋都同觀眾分享下唔同嘅 rebate 係點樣去申請啊？好啊，或者我而家帶大家睇下點樣去揾呢啲 rebate， 同埋睇下而家有啲乜嘢嘅 rebate 啦。我哋第一個會先睇一睇 BC Hydro 現有嘅 heat pump 回購。其實呢一個回購係比較適合一啲高收入嘅家庭，因為呢一個回購係唔需要睇家庭收入嘅。首先我哋要去到 BC Hydro 嘅網站，網址係 www.bchydro.com。入到去之後，左下角你會見到 rebate， 而家紅色箭嘴指住嘅 Learn More 可以 click 入去。click 咗入去之後，向下少少，你會見到 heat pump， 再撳入去就會帶到你去關於 heat pump 回購資料嘅網頁。首先我哋要知道 BC Hydro 呢一個 rebate 計劃其實淨係適合於而家屋企用緊電嘅取暖系統轉去做 heat pump 嘅取暖系統。如果你而家屋企係用緊一個 gas 嘅取暖系統，咁你就要睇我哋陣間會講嘅 Fortis BC 同埋 Clean BC 嘅回購計劃啦。咁睇翻 BC Hydro 而家呢個 rebate， 咁我哋可以向下碌到落去呢一頁嘅中間左右咧，你會見到佢寫住 Whole Homes Heating。咁其實就係如果你成間屋都換晒係用heat pump 嚟做取暖嘅話咧，就有4000蚊嘅 rebate。下邊咧你會見到佢寫 partial home heating 就係1500蚊。咁就係如果你係50% 或以上係用呢一個 heat pump 嚟取暖嘅話咧，咁就會有1500蚊嘅 rebate。咁其實每一個回購都有佢自己符合嘅要求嘅條件。呢一頁落少少會見得到唔同嘅條件要求。第一個係如果你成間屋都換晒用 heat pump 取暖嘅要求。第二個就係如果你某一部分換做 heat pump 取暖嘅要求。第三個咧就係 heat pump 產品嘅要求。第四個咧就係安裝時候嘅要求。詳細嘅資料你可以喺呢一個網頁度瀏覽。咁下一個我哋會睇一睇 Fortis BC 而家現有嘅回購。至於 Fortis BC 嘅回購係分咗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係由電嘅暖氣系統換成 heat pump， 第二個部分咧就係由 gas 嘅暖氣系統換到做 heat pump。首先我哋要去到 Fortis BC 嘅網站，網站嘅地址係 www.fortisbc.com。 去到網址之後，你會見到右下角而家用紅色圈住嘅寫住 Find Rebate， 可以 click 入去。click 到入去，拉到去呢一頁最下邊，你會見到有2個寫住 Dual Fill Heating System Rebate。第一個係15000蚊，呢一個已經結束咗，咁所以今日我哋會睇第二個寫住5000蚊嘅。咁呢一個 Heating Rebate 咧，其實係比而家屋企用緊 gas 暖氣系統換成 heat pump 嘅 rebate。呢一個 rebate 係唔需要睇收入㗎。再落少少，你見到 rebate detail 可以撳開佢，咁佢就會寫明 Dual Fill System 嘅 rebate amount 咧，而家係5000蚊。至於呢個 rebate 詳細嘅要求，你可以喺呢一頁嘅 eligibility 嘅部分度瀏覽。如果你屋企而家用緊電嘅暖氣系統要換成 heat pump 現有嘅 rebate， 咁可以翻去之前嗰一頁，去到之前嗰一頁拉到落去最下邊，你會見到可以揀唔同嘅 page。咁我哋撳第2頁。
撳咗第二頁之後，拉到去呢一頁最下邊，你會見到有兩個 heat pump rebate。第一個 heat pump rebate 係4000蚊，呢一個 heat pump rebate 其實同 BC Hydro 嗰個係好相似嘅。咁今日我哋會睇第二個 heat pump rebate， 寫住 income qualify 12000蚊。入到去呢一頁，你會見到其中一個要求就係你屋企而家要用緊電嘅暖氣系統。第二個要求咧就係要睇你屋企嘅收入。咁喺呢一頁落少少，你會見到寫住 rebate detail， 撳開佢，你會見到一共有3個唔同嘅 rebate 喺度。第一個 rebate 咧就係如果你成間屋都換成 heat pump 取暖係用呢個中央風管嘅，咁就有12000蚊嘅回扣。如果你成間屋都換成做 multi split， 即係我哋所謂嘅分體式 heat pump 嚟取暖嘅話咧，咁就有9000蚊嘅 rebate。最後一個咧就係如果你一部分嘅屋咧係換成做 heat pump 咧，就有5000蚊嘅 rebate。呢一頁落少少，你會見到 eligibility 嘅部分。click 咗入去之後，呢一個部分會寫清楚呢一個 rebate 有啲乜嘢條件嘅要求。咁其中一個要求就係睇家庭嘅收入。咁你可以睇下符唔符合。如果唔符合嘅話，可以睇我哋而家要講 CleanBC 嘅 rebate。跟住落嚟，我哋可以睇睇 CleanBC 嘅 rebate program， 佢哋嘅網址係 www.betterhomesbc.ca/rebates。 喺呢個網站當中，我哋去了解詳細嘅情況。我哋可以嚟到呢度 Step 2 Explore the different rebate programs。 跟住我哋嚟到呢度 CleanBC Better Homes Energy Savings Program， 然之後我哋可以撳呢度Learn more 去到下一個畫面。呢個 program 其實係有分俾獨立屋同埋 strata unit。今日我哋主要睇睇係獨立屋嘅優惠。我哋繼續向下拉，可以見到呢個家庭收入資料表。意思就係話呢個 program 其實最主要係睇你個家庭收入而去斷定你可以得到幾多嘅優惠嘅。Level 1就係相對比較少嘅收入，可以得到更加多嘅優惠。而 Level 2嘅話呢，就係中等嘅收入，可以得到中等嘅優惠。而 Level 3呢，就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收入，可以得到嘅優惠都相對嚟講比較少嘅。咁要注意嘅就係呢度係以成人嘅收入去計算，但係計人口嘅時候呢，小朋友都係計落去其中一個作為人口嘅。我哋繼續向下拉，可以見到對於房屋都有要求。如果你係想可以得到 Level 1或者 Level 2嘅優惠嘅話呢，你個房屋政府估價係一定要低於123萬。如果你個政府估價係高於123萬嘅話，就會自動變成 Level 3啦。繼續落嚟，我哋可以見到，如果你屋企係用緊唔同方式嘅供暖系統呢，可以得到嘅 rebate 優惠都係唔一樣。首先我哋可以睇睇，如果由天然氣轉做 heat pump 可以得到嘅優惠啊。入到嚟呢個畫面，我哋可以睇睇詳細嘅情況。跟住落到嚟呢個表格當中，就可以睇一睇唔同收入相對應嘅優惠。以 Central Duct 中央管道為例，假若你係 Income Level 1，可以得到16000蚊嘅 rebate 優惠。如果你係 Level 2嘅收入，可以得到12000蚊。如果你係 Level 3，可以得到10500蚊嘅 rebate 優惠。咁至於你個機器型號呢，更換過程當中都有一定嘅條件需要符合嘅。例如你首先要註冊同埋得到一個政府俾你嘅號碼先可以進行呢個升級，而且你個機器呢係要將舊嘅天然氣暖氣呢攞走先可以嘅。具體嘅詳情可以參考翻喺呢度當中。跟住落嚟，我哋可以睇睇由電嘅暖氣換到 heat pump 嘅 rebate。入到嚟呢個畫面之後，我哋可以睇睇，如果你屋企係用緊電嘅暖氣，係可以得到幾多嘅優惠。我哋照樣將個網站拉到去下邊，就可以見到呢個表格。當中我哋可以見到有分開 Level 1同埋 Level 2嘅收入。如果你係 Level 1，可以得到5000蚊， Level 2係4000蚊嘅優惠。要注意嘅就係呢，如果你嘅 income 係達到 Level 3呢，而且由電轉做 heat pump 呢，係攞唔到任何優惠㗎。同樣地，申請嘅過程當中，
你必須要註冊並且喺政府嗰度得到一個合資格嘅號碼先可以進行升級。詳細資料可以參考呢個畫面。咁提翻大家，其實呢3個機構提供嘅 rebate 係唔可以同時申請㗎，淨係可以3選1。咁所以如果你揀咗 BC Hydro 嘅 rebate 咧，你唔可以同時申請 Fortis BC 或者 Clean BC 嘅 rebate，如此類推。咁如果你有個別性嘅問題，你可以打翻以下嘅電話聯絡翻相關嘅機構。其實你嘅冷暖氣公司咧，好大機會已經可以解答得到你全部嘅問題㗎啦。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你都可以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身邊想換 heat pump 嘅朋友啊，或者你有咩任何地產或者 heat pump 相關嘅問題咧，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嘅。我哋下集再見，拜拜。